上一集我帶出咗一個問題，有好多朋友咧想問多啲，我講多啲，咁我而家就講一個女仔，一個女性啊，爭取高嘅學歷，要做學霸，跟住咧就花好多時間扮靚啊，又做美容啦，又做醫美啦，跟住影好多靚相擺喺社交平台上面，經常咧就去做運動 keep 好自己美麗嘅身段咁樣樣，出入咧就做好多高級嘅地方嚟到影好多靚相，好多名牌嚟到影相打卡 show 俾人睇，咁啊表示自己活得好好。咁呢啲唔係啊，都係呢個優質嘅表現咩？咁點解你會講到呢啲嘢同愛情無關？嗱，呢啲嘢都係優質嘅表現，呢啲都係會加分。任何媒人同你講呢啲嘢咧係對愛情無關，咩 PhD、MBA 對愛情無關咧，表示佢唔係做優質嘅，佢就冇選擇人群嘅。咁我話俾大家聽，點樣決定呢啲嘢可以喺愛情度用得上同埋用唔上咧？取決於你嘅態度，取決於你嘅態度。咁今日呢集咧就會講。因為呢啲咁嘅，無論學歷啊、背景啊、物質條件、生活呢啲嘢咧，都屬於愛情五行裏邊嘅一邊嘅啫。咁其實仲有四面你要照顧。咁呢四面咧，我就會話俾大家聽係啲乜嘢。做咗呢四面嘅話咧，你先係一個 complete 嘅一個有 all round 嘅一個理想情人，理想嘅高級喺愛情裏邊有高價值嘅裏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得一樣嘢傾咗一邊嘅話咧。嚴格嚟講，你就唔係一個愛情高價值嘅人，你只不過係一個社交高價值嘅人啫。咁啊，物質高價值嘅人啫，或者學歷高價值、學術高價值嘅人啫。咁同愛情係暫時未有關係嘅。好多人問，即係因為你哋點解好多人會傾向於呢邊咧？因為社會教你，社會有好多錯誤嘅經營愛情啦、經營婚姻啦、經營男女關係啦、男女心理好多極多，應該係話大部分嘅觀念同埋大部分建議都係嚴重地錯嘅。係會整衰大家，所以婚姻率咁低，同埋咧男女之間越嚟越多 bad blood， 越嚟越多男唔妥女，女唔妥男，對互相挑剔。仲有就係好多女士問，咁係啦，我點解條件咁好啦？點解我吸引翻嚟嗰啲都係咁低質嘅男士咧？點解？因為你做咗某啲嘢，而某啲嘢咧就係經常吸引翻嚟都係低質嘅男士。咁一陣間亦都會同大家講。咁啊，最後咧就唔好話淨係挑剔講個問題，我一定有建議俾大家，一定有方向教大家嘅。點樣先係一個 all rounded 喺男士眼中係直情完美嘅，即係喺愛情同埋婚姻角度完美嘅女性咧。咁我之後會講有幾個方向你照顧，每個方向做少少咧已經好完美噶啦。想話俾大家聽，做少少都得噶啦。跟住另外就係奉天承源，梗係講愛情啦。呢個世代咧有啲人中意拗，點解要愛情啊？點解要婚姻嘅咁啊？而家呢個世代已經 twisted 到呢個程度，呢啲嘢都好 challenge 嘅。唔緊要，我用科學話俾大家聽，點解？男女又好，男又好，女又好，都需要愛情，都需要婚姻。我用科學話俾大家聽點解，係科學嚟㗎。冇嘅話咧，科學上係有害嘅對人。咁我轉頭話俾大家聽。